呢啖湯非常之正啊，比較適合啲體弱多病嘅、免疫力低，甚至係肺虛嘅咳嗽者咧，產後調理亦都係可以飲用呢一個湯水。買啱呢隻純正嘅鱷魚肉咧就非常之正啦。鱷魚肉咧有分乾同急凍兩種，產地咧主要係來自泰國同南非。市面上咧亦都有好多造假嘅鱷魚肉乾啦，真真正正嘅鱷魚肉咧係非常之乾身咯，肉紋咧係唔規則嘅，紋路咧就比較多彎曲啦，兩者個功效咧完全唔同嘅。買啱咗鱷魚肉咧煲湯，止咳化痰係一流，潤肺補肺益氣係非常之強。野生苦奶菌咧，咁我哋係手工現切啦，咁就乾滑中咧會帶點係粗糙啦，切面咧緊緻密實啦，唔容易咬斷嘅，顏色咧會比較自然嘅，偏乳白或者係淡黃色，同其他嘅苦奶菌咧功效唔一樣噶。將所有材料咧放晒喺養生壺裏邊啦，煲50分鐘就可以噶啦。育兒嘅路上不孤單，有我一直陪住你，期待下次再更新，拜拜。